最高，票房最高，夠夠夠！我哋代表幸福傳聲基金會咧，多謝嚴輝先生民權基金咧全力支持我哋一個嘅關懷場。咁其實咧《尋秦記》我自己睇咗4次啦。咁呢邊咧其實故事係好感動，因為好多師徒關係，一家人點樣面對好多嘅艱難，嗰種團結啦，嗰份嘅努力咧，都希望俾到我哋家庭裏邊咧一個好嘅鼓勵。裏邊好多咧天馬行空穿越嘅觀念咧，希望俾我哋嘅孩子咧有個好大嘅想像力，能夠用嘅創意面對好多唔同嘅逆境。所以再次多謝嚴生。米哥，點解你會對呢個基金會特別會即係覺得要支持佢哋咧？其實好多嘅慈善團體我都支持嘅，咁但係因為幸福傳聲呢度俾到我係覺得嗰份堅持咧係即係隱性嘅支持啊，即係好多顯性嘅嘢，好多物資上嘅嘢，好多大家都睇到，但係佢哋嗰種陪伴啊，嗰種關懷咧，其實係隱性嘅嘢，好多人會唔留意啊，所以我會想邀請大家去即係自己去接觸下呢個機構。然後去感受下佢哋咯，係啊，然後按自己想做嘅嘢去支持佢哋咯。所以好難得嘅就係你成班粉絲咧都係好支持呢個機構啦，因為你嘅關係。因為都唔係嘅，因為我嘅關係咧，佢接觸咗呢個機構，咁但係咧，我係鼓勵佢哋自己去了解嘅，咁佢哋個個都應該，我相信佢哋每一個都係自己去了解完之後先至即係出嚟支持嘅。好，所以我哋又俾啲掌聲，除咗俾米高之外咧，俾埋所有支持嘅粉絲，好嘛？好啦，我多謝咧，古仔身體力行嚟到支持我哋嘅關懷場啦。咁啊，票房都唔錯咯喎，已經爬到呢一個華語片嘅爬過咗你自己嘅《明日戰記》嘅第4位咯喎，而家係8000幾啊，8800，8800。距離上一個1億上1億就上1億啦。係啦，我哋要加油啦，好唔好啊？我哋大力支持好唔好啊？繼續支持古仔，繼續支持我哋尋秦記好嗎？好，咁而家咧現場咧，我哋大部分嘅朋友咧都係一啲受惠嘅家庭嚟嘅，因為咧今場咧係特別係一個慈善場咧，就係為咗呢個幸福傳聲基金會咧係舉辦，咁所以咧有好多都係受惠家庭，咁佢哋知道今日你會親自嚟到咧係同大家見面咧，佢哋都好興奮啦。可唔可以講幾句鼓勵嘅説話咧？我哋呢個機構咧其實主要係做一啲情緒嘅支援嘅。我覺得有乜嘢都好啦，最緊要係揾個朋友或者係要講出嚟咯，唔好擺喺心度咯。咁我自己拍《尋秦記》都係啦，其實喺25年之後推出咧係，我覺得有時一個家人之間嘅關係、朋友之間嘅關係好緊要咯。好多時因為我哋而家嘅科技發達啦，係啦，咁大家就可能會對住個電話，對住你身邊嘅朋友啦。又好似我而家講緊嘢咁，大家都揸住電話係咁影我啦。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係啦，多啲去同身邊嘅朋友傾下偈啦，少啲去睇電話啦，係咯，或者係但係電影係要睇嘅，尤其是《尋秦記》。點啊小朋友，你係咁同我揮手，你想點？好中意你㗎，開心到！我估你應該睇過《尋秦記》電視劇添啦。好中意你㗎啦！可唔可以合照啊？可以。一陣間我哋會有一啲頒贈呢一個紀念品嘅儀式嘅。好啦，咁啊，兩個都係嘅靚仔啊，兩個靚仔啊！影完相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啦。不過咧，未頒贈之前咧，不如請我哋連輝慈善基金嘅連生，我哋嘅連老闆咧，將一紮好靚嘅鮮花送咗俾我哋啊古生先好嘛？俾多啲掌聲啊，連輝先生，多謝晒。好多謝阿連生，就係佢出錢去包呢場㗎啦。係啊，所以真係冇佢，我哋睇唔到戲啊。好啊，一陣你同阿古仔，多謝連生，我哋一齊古仔影張相先。影張相先，你而家影張相先。好。連生好啦，跟住我哋有阿林生過埋嚟，我哋一齊影相啊，同埋阿 Derek 嚟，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啦，唔該晒。跟住我哋要請阿林生咧，可以有啲紀念品咧，係送翻俾阿古生，同埋送翻俾阿連生嘅。好，多謝晒，多謝咁多年嘅支持，係咪？好，多謝晒。好，咁啊又一齊影翻張，你哋3位啊，3位影。係啊，同埋阿米
米糕，係啊，好重要啊米糕。多謝顧老闆，拜拜顧老闆。